咁看我今天怎麼說呢個故事係三個唔同狀況嘅聾人青年，佢哋要克服世俗上嘅一啲困難，尋找自我，同埋呢三個人佢哋嘅命運嘅互相交織，點樣係影響到對方嘅命運，同埋當中點樣刷新咗佢哋即係三個之間嘅友情咯。編劇之一啦，阿思賢啦，佢就俾咗個短片嘅劇本我睇。呢個短片嘅劇本咧叫做《海底絲語》，咁入邊有一個場面咧就係描寫一啲聾人喺海底嗰度打手語。咁我當時好有啟發，因為我覺得不嬲會，我作為聽人會以為聾人佢喺健聽嘅世界入邊打手語咧，佢會溝通上有啲輸蝕啦，但係原來喺海底嗰度咧。佢識得打手語咧，佢就係溝通最叻嘅嗰個人啦。聾人好多時係會有自己嘅一套生活嘅文化，甚至乎有一啲聾人會係好 proud of 自己，我係一個聾人，我有聾人嘅身份認同，以打手語作為我自己嘅母語。咁我當時就好似被按中穴道一樣，我就同佢講，不如我哋唔好搞呢個短片啦，我哋就住呢個你啱啱講俾我聽嘅主題，聾人身份嘅呢個主題，我哋將佢發展成為一個長片啦。咁後尾當然我即係必須要強調，唔會係所有嘅聾人都係好似我頭先咁諗嚇，一定會有好多嘅聽障嘅朋友，可能佢會按住自身嘅條件嚇，會用一啲可能係助聽器啦，或者係人工耳蝸啦嚇，甚至乎即係訓練自己去讀唇啦，點樣盡量運用剩餘嘅聽力嚟到去融合落呢一個健聽嘅社會嗰度。咁所以我覺得到到最後其實係要尊重每一個聾人，佢究竟選擇一種乜嘢方式先至係佢最適合佢作為佢自己同呢個世界嘅溝通嘅一種方法。我係想帶出呢樣嘢，而繼而其實就係講緊人喺適應社會、融合社會之中，點樣可以揾到自己嘅真正嘅自己，而真正嘅自己唔會喺融合之中而去被扭曲咯。點樣令到佢個真實性係啦，冇錯。首先嗱，呢套戲嘅嗰個求真嘅態度係，我已經係好清楚知道呢套戲係要寫實一啲性質上、本質上尋求嘅價值啊、邏輯道理啊上邊呢啲問題上邊咧，佢要係有一種真實性喺入邊咯。咁另外一啲方法上就係我哋要做好多 research 咯，同埋要有一種持平嘅心態啦。我自己覺得我哋喺創作上要有聾人嘅參與啦，咁所以我哋套戲嘅好重要嘅崗位就係我哋嘅手語指導海鳥，呢個崗位係由我寫劇本到拍戲執行好多嘢啊，俾我哋嘅健聽演員啊游學修去做訓練啦，其他演員喺手語上面嘅排練啊，到拍攝嘅時候嗰個監督啊、指導啊、剪嘅時候，我用嘅 take 究竟用唔用到最好嘅、最準確嘅手語嘅 take 啊？甚至乎去到配字幕，所有咧都係會同佢有好多嘅商量喺入邊嘅。聲音設計係好重要啦，佢嘅原則就係要令到觀眾進入三個角色嘅主觀聽覺。呢套戲係以聾人嘅角度去創作嘅。咁所以其實我作為一個聽人，我要代入聾人嘅角度嘅時候咧，其實係呢個亦都係一個艱難嘅位嚟嘅。咁所以要令到觀眾明白佢哋嘅內心世界，有好多嘢唔係情節上邊咧可以去描寫得到，而係真係要入咗佢哋嗰個觀感嗰度。咁所以呢個部分就係音效上邊需要最花心思嘅地方。我哋點樣可以模仿到聾人究竟聽到或者聽唔到啲乜咧？三個角色嘅狀態都唔同。素欣係比較好講同埋多發揮嘅，因為佢係用緊人工耳蝸，而佢嘅人工耳蝸同過去同好多嘅真實嘅人工耳蝸嘅用家都一樣，聽出嚟嘅聲音咧係會有好多古怪咁樣嘅情況。嗰種狀態係點咧？即係譬如話，佢哋喺一啲群聚嘅場合當中，佢哋會好害怕、好焦慮，因為嗰個人工耳蝸辨別唔到遠近嘅聲音。
所有嘢會嚟得好繁雜。咁所以我哋攞住呢啲感受咧，去設計嗰個人工耳蝸個聲咯。咁呢個就係素因嘅情況啦。咁指信咧就要抽象一啲嘅，因為指信確實係一個全聾嘅聾人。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似一個哲學問題咁啦。咁我點樣可以令到聽人嘅觀眾去感受到佢嘅世界咧？咁呢個咧就係用一種抽象啲嘅方法啦嘛。有陣時係進入佢嘅感情，或者進入多啲佢嘅想像嗰度咯。譬如有陣時會描寫佢講緊魚，細個嘅時候講緊魚嘅嘢，我哋會有啲魚水底嘅聲啊。當然佢受到最大嘅衝擊嘅時候，我哋都有一啲長口寫指信嘅時候，佢會瞄咗個聲啊。或者有陣時係唔同程度嘅 ambient 嘅大細聲嘅處理啊，嚟到寫指信嘅呢一 part。突破聽障界限，請支持人工耳蝸。Alan 呢個角色咧就比較接近多啲聽人嘅，咁所以喺處理佢嘅主觀上邊咧，就唔需要搞一啲咩特別嘢啦嚇。但係唯獨是佢有一場自省嘅嚇，佢坐喺個球場嗰度除低個人工耳蝸嚟到反思點解素因有人工耳蝸都情願唔用，佢都想接近下佢嘅世界。我哋嘅周邊嘅即係一啲群眾演員啊、配角啊，大部分嘅聾人角色咧都係由真實嘅聾人去演出嘅。但係我覺得我即使係主角當中咧，我都應該要盡量有聾人嘅參與。咁但係確實另一方面喺實際執行上亦都真係有難度，因為聾人嘅專業嘅電影演員係從前係冇，而家就有一個啦嚇，就係 Marco 啦嚇，因為佢拍咗呢套戲。所以我當初揾到 Marco 呢一個聾人嘅朋友啦，佢有少量嘅演出經驗，咁但係我接觸到佢之後，我覺得佢嘅性格同埋佢嘅條件，包括佢嘅外貌啊，佢嘅打手語同口語嘅能力啊，都比較接近戲入邊描寫嘅 Alan 呢個角色。咁所以我覺得我可以揾佢嚇，因為作為一個新人嘅演員，好多時都係要依靠翻一種本色嘅演出。咁佢本身即係個氣質同埋性格好似 Alan， 我覺得嗰種樂觀嘅嗰一面。另外，子信即係游學修啦，我揾佢係因為首先我認識佢啦嚇，我對佢嘅才華、演戲啊，對角色嘅理解啊，我係擔心啦嚇。咁而我覺得佢個人嘅即係仕途嘅發展係有啲似子信，令到佢會容易啲對子信有共情。佢自己即係喺演藝事業上邊都係走一條並不一般嘅路啦。咁所以我覺得佢會明白子信。咁我都同佢講，即係其實由聽人去演聾人咧，你要花真係好多倍嘅努力，好俾心機地知道究竟聾人文化係啲乜。咁你唔可以有半點獵奇嘅心態去打手語啊，就可以即係演技有得發揮啊。而你最重要係一定要跟我哋嘅聾人嘅手語老師去學習手語。而佢即係我好感激佢，即係 take 咗好多 effort 花咗1年嘅時間。後半年仲係地獄級嘅訓練，即係打到一個好有說服力嘅聾人自然手語，仲要係師傅添，師傅級嘅添，喺個角色上邊。嗱，鐘雪瑩係一個我好欣賞佢嘅演員嚟嘅，咁但係到我寫呢一個戲嘅時候，我並沒有即時諗起素因係佢嚟嘅。咁但係奈何原來機緣巧合之下咧，我又知道佢係好認識手語文化嘅。佢有一次就因為我呢個戲嘅初期咧，佢入選咗金馬創投會議，而佢係唯一一個演員啦，佢會打嚟恭喜我。佢同我講佢係有做手語嘅義工，咁所以佢好多謝我哋關心呢個題材。咁而後尾我又真係見到佢係堅嘅，佢係有主持港台嘅電視節目啦。而佢身邊同佢一齊主持嘅嗰啲聾人主持人咧，其實都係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有接觸過嘅聾人朋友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機緣似乎好似冥冥中有啲注定，我係咪真係要揾佢咧？係嘛？甚至乎有一次我記得我要同一個聾人朋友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臨時臨急需一個手語翻譯，咁我就即係 call 佢出嚟，喂，請你食餐飯啦，你今日可唔可以幫我做一下翻譯啊？咁樣樣嚇。
咁佢又即係嚟到好抵諗啊，又做咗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咦掂喎，佢明白喎咁樣嚇，咁所以就揾咗佢咯，最後決定。個眼神可以再 sharp 啲。突破聽障界限。手語我真係唔識嘅，好想多謝人工耳蝸，因為佢俾咗一個機會我可以做翻一個正常人，好順利。幾次喎？子信同你唔同㗎。